出邊個磁急啊！今日嚟放飛機，咁啊順便都做少少運動啦。而家傷，所以都唔會做咁多。頭先放咗陣飛機，咁我而家飛機喺度更新緊個固件，更新完咯喎。好，咁就順便睇下佢嗰個飛行高度，唔知邊度 set，可能喺呢度 set。一陣間飛嗰陣再影。好，頭先飛咗一轉，而家即係試咗啲唔同嘅嗰啲自己飛嗰啲功能。咁我而家試另外一樣嘢就係試下即係人手飛。咁同埋我而家想試下，我唔用嗰個熄咗嗰個 5G 先。咁跟住睇下點，應該會，因為琴日試咗，即係其實好快就已經呢度咧，呢度咁樣確上，我就用手動。哇！上高有個旋翼。已达最大限飞高度。有喎，你咪用遙控啊？冇帶遙控嗰陣時。你頭先唔係揸遙控？呢個啫。但有個鳥窩，你可以近一眼看那個鳥窩。哪裡啊？好啊，陣間睇下。有兩個嘞。呢度望到架飛機，睇下可唔可以飛得。已达最大限飞高度。你個限飛高度係你自己定係政府嗰個？應該係政府 set，唔係即係我都係 set 嘅，set 咗香港最多。去邊啊？見唔到嘅。比較遠。佢而家應該翻要自動回航。翻嚟，我聽到聲啊，聽到啦。咁快？消失咗。返航，已達最大限飛高度。好彩佢識翻嘅。好勁。好啊，咁我就飛去嗰個鳥巢都。跟住就望落去嗰個
先原來冇錄影嘅低能。得你未啊？但頭先唔記得錄影，有飛唔？有啲啲。你拍現實啊？你咪睇鳥巢咩？頭先睇咗咯，鳥巢有乜嘢？睇唔係拍，唔係好影到喎。點解個青山色？抵达最大限飞高度。再攞我得佢喎。我幫你執喎。唔係啊，我同你講咧，佢會咁嘅，佢會咁啊。你執過啊？好，邊度啊？今次到我識你，佢諗邊個呢度啊？邊度啊？好，放完啦。好彩頭先望一望，發覺咦，原來冇拍。頭先冇拍要呢個移動嘅嗰個機械人，家居移動拍攝機械人。我好似有見過喎，邊間出㗎？我睇下直播間點講先。好似有見過喎。即係佢可以喐嚟喐去，你就唔會定喺一個位度拍攝，你想佢碌過去邊個位就得。我知，好似我唔知喺邊度有見過喎。呢個牌子幾多錢啊？500幾蚊啊嘛，你要唔同你個要 cam 差唔多，貴過你嗰個咩試試。邊個 cam 啊？普通嗰啲 cam。你係咪如果有貓啊嗰啲就有用？唔係啊，如果你需要去巡屋嘅話，咪有用咯。個做咩？有個罩去邊？冇事。見咗個罩。咩罩喎？有個呢個鏡頭嘅罩。哦。同埋你頭先拎出嚟嘅時候跌咗，嗰度有個喎，係咪嗰個啊？啊，係喎係。妖，好彩你老婆隻眼真係鷹咁嘅眼。好。
到啲邊個？唔該你。呢個 Ultra Go 嘅 Find Me 功能有用，因為其實佢 support Apple 嗰個，即係類似 AirTag 咁啦。跟住咧，你如果離遠咗佢一段時間咁，佢就會通知你咯。頭先我啱啱行到呢度，佢就話你嗰樣嘢唔喺你身邊喎。但係咧，我想講好得意，佢有時譬如 EarPod 啊或者嗰啲咧，可能要好遠佢先會通知你咯。頭先嗰個算比較近，就好有用。頭先我翻去嘅時候，啱啱啲小朋友喺度，啱啱發現咗喺度玩緊。唔係佢冇玩，佢就係話：咦呢個咩嚟嘅？有個小朋友，跟住另一個小朋友。喺邊度？佢嗰啲玩嘅嗰啲唔係啲即係嗰啲架，我就咁攝咗，因為有磁力啊嘛。跟住有另外一個小朋友，今晚見到我就話：應該即係指住我咁樣。好耐冇試過長跑啦，有啲攰。踢波踢佢。嚇死了！還是有點用的，現在的技術。